阿叔啊，我部車停喺嗰度喎，我俾車匙俾你得唔得？俾我啦。哦，好啊。哇，呢度仲有代客泊車啊，咁服務的確好喎。代你個頭啊，就咁停噶啦。嚇，你咁停咪塞住晒面啲車咯。所以阿叔咪喺度收車匙咯，我俾條車匙俾阿叔，咁入邊啲車出嚟咧，佢就幫我哋開啲車褪翻出嚟，等入邊啲車走咗啦，佢再幫我哋將啲車開翻入去。如果唔係你開一村入邊嘅私房菜啊，邊有咁多停車場啊？有位就停噶啦，全靠阿叔喺度褪下褪下，呢度先可以停到咁多部車咋？你話啲服務係咪幾咁人性化？按我話，阿叔先係呢度嘅頂梁柱啊！係啊。加多個蒜蓉炒菜心啊，點咗咁多先啦？老細啊，個雞飯入邊可唔可以唔放薑啊？唔落薑啊，唔落薑唔好食喎，唔係嗰陣味喎。我唔食薑㗎。嗱咁嘅，我呢個特色雞飯咧就我自己研究嘅配方嚟嘅。嗱都係咁啦，大家一齊食咧，大份嗰份咧我就按照我自己嘅配方落薑咁嚟做，因為我有我堅持啊，我堅持我自己研究出嚟嘅口味咧先係最好食嘅。咁我另外整一份細份嘅俾你就唔落薑嘅，我細份嘅我唔收你錢，好唔好啊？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但係到時上菜嘅時候咧，我希望你都可以試一下有薑嘅嗰份，你試真啲係咪有薑會好食啲，好嘛？到幫手啦！好。靚仔啊，你哋咪點咗椒鹽九肚魚㗎？係啊。你哋係咪要影相㗎？影啊！咁嘅椒鹽九肚魚咧就係我哋嘅招牌嚟嘅，但係咧就一上台嘅時候即刻食咧先係最好食嘅狀態。嗱，我係理解你哋後生仔係中意影相嘅，但係我都希望我哋個顧客可以食到個最好嘅狀態。嗱咁樣，你而家即刻攞部手機出嚟，我一陣咧就叫個師傅上菜上呢個位置。嗱呢度咁樣影過去咧就唔會太亂嘅。咁你而家咧就對好焦，調好光線先。咁你影廣角，你影特寫，到時你啲相咧就溝埋一齊用，咁啊唔好嘥時間啦。咁呢一陣咧個師傅一上菜咧，你即刻影，影完之後你即刻食，咁樣得唔得？可以嘛？咁樣未？好，嚟收個台上菜。